慢慢就話啦，話說咧有段時間咧玩緊凌晨工，咁啊工作嘅地方咧就係工廠大廈嚟嘅，咁啊公司咧有2個單位，分別咧就係7樓同埋9樓，咁我成日都要走後樓梯上上落落上上落落咁啦，咁啊有一次如是者咧，咁啊上上落落咁樣啦，見到個阿叔咧企喺度望住個角落頭，咁我冇理佢啦，咁啊第2次行過樓梯咧又見到佢，咁我都係冇理佢嘅。咁啊當我行到第3次嘅時候咧，一打開個房間門喺個後樓梯度咧，喂，咁啊今次終於咧都見佢唔到啦。咁啊當我行到上去9樓嘅時候咧，發覺嗰對門咧開唔到喎，咁我就行翻落7樓啦。點解對門開唔到嘅咧？咁啊行到7樓嘅時候，點知對門咧都係開唔到喎。咁我心諗做乜親咧？咁樣好緊張啦！你唔好打一半唔打一半啦！你打吻又係打咩都係，你打一半唔打一半嘅咩？你哋唔係一嘢打到最尾嘅咩？你會無啦啦停手嘅咩？唔會嘅咩？打乜唔好打一半都唔得，頂你個肺！咁樣即係點啊？打一半就停傷身啊！好可怕嘅地方就係出咩嗰啲咩如果食蘋果食到有蟲好恐怖啦，咁啊食到幾多條蟲先恐怖咧？即係小學雞嗰啲 IQ 題咧，係半條啊！聽鬼故嘅恐怖啦，聽到幾多鬼故先恐怖啊？係半個啊！因為你永遠都唔知究竟個下半個係點樣啊！可能慢慢打字打得下就見到後面個阿叔啦。有啲 friend 好中意我，有啲嘢想問，都係冇嘢啦。呢啲天靈過去俾我劈碎晒，講嘢講一半唔講一半嗰啲係咧，都係冇嘢啦。即係嗰啲咧，喂嗰日咧，都係冇嘢啦。咁下次試下開個台都係咁先。喂嗰日咧，都係冇嘢啦。咁上次咧，都係冇嘢啦。L 我想問你啊，上次咧你咪同我掉咗棉花糖嘅，跟住算啦，都冇嘢啦。算啦，都冇嘢啦。我最唔中意2件事，第一就係講一半，咁第2係乜嘢 Terrace？ 咁係乜嘢啊？你冇想知我想講啲咩咧？你冇想知咧？等我破100萬嘅時候我就話俾你聽，等我破100萬訂閱嘅時候就話俾你聽。你冇想知咧？我開始硬啦個拳頭。哎喲，唔好咁樣，我話翻俾你聽。上次喂，我真係好想講咧。上次牙撻咧，咪同我講咗話嗰個故事嘅，即係嗰個唔係上次，點解今日個 Twitter 咧，你咪同我講咗個故事，嗰個動物朋友好好睇嘅。我想講咧，算啦，都係冇嘢。點解咁？講完啊嘛。喂，新，我同你講啲嘢，頭先咧，佢哋講咗個好搞笑嘅故事話俾我聽啊。你想唔想知啊？想唔想聽？我見你頭先驚到咁樣啦，你要唔要聽個笑話先？嗰件事同我好在意，就係嗰件事啦，算啦，都係冇嘢。信晒。我講件開心嘅事俾你聽啦，你聽完啦。話說咧，今朝我上 Twitter 嘅時候，咁碌下啦，咁我碌到個 post 度，咁我好奇撳入去啦，咁哎呀，我見到嗰個人原來我係識嘅，跟住咧我發現，算啦，都冇嘢啦。冇人想聽啊，好撚煩啊！咩啊？好差咩啊？聽個台聽到高血壓，玩完未？唔好講啊，唔想聽啊！直至到咧我第3次去房間門度打開嘅時候，又見咁啊，終於見唔到佢咯。咁但係我照行上9樓啦，咁行到去嘅時候，發現對門開唔到，咁我驚啦，咁我落翻7樓諗住出翻去啦，點不知對門都係開唔到，咁心諗做乜春咧？咁我就望住後樓梯嘅方向啦，我就打俾我同事，同佢講話對門開唔到啊，咁佢就開翻對門俾我，咁我就繼續翻去做嘢啦。哎呀，開到個頭咁靚啊！諗住大家都諗住，哇，有恐怖嘅故事可以聽下喎。究竟我哋接住落嚟嘅呢個恐怖故事係啲乜嘢？大家都開始緊張起上嚟啦，即係凝重起上嚟啦。跟住你同我講話冇啊，跟住我就翻去做嘢啦，咁樣。唉，屌你老味啦！
我咧錄咗個廣東話嘅歌啊，半首啦做 short 啦，錄咗個半首廣東話歌啊，你知唔知係咩歌啊？想唔想知啊？想唔想知啊？老歌新噶，半首紅日辛苦晒，想知 Happy Meal 留在你在，唔係因為我想唱咗嗰個咧，都係冇嘢啦。中唔中招？你哋中唔中招？屌！你中唔中招？再見，拜拜 L， 拜拜 Mark， 拜拜 KK Man。喂 Mark， 我同你講件事啊 ，Mark， 我同你講件事啊。啱啱咧，你咪冇睇台嘅，你咪啱先嚟嘅。我同你講件事，我講件事俾你聽啦。啱先咧，佢同我講咧關於你嘅嘢，你知唔知啊？佢話佢哋無啦啦同我講話，阿媽其實佢平時咧咁樣，你知唔知？你有冇你覺唔覺得自己有啲咩可以俾人講先？你覺唔覺得自己有啲咩可以俾人講先？佢同我講話咧，算啦都冇嘢啦，算啦都冇嘢啦，冇嘢啦，唔緊要啦，冇嘢啦，仲話咩？阿媽啱先嚟啫嘛，啱先嚟梗係玩呢個啦，唔係嘅咩？好差，你冇想知啊？你冇想知佢講啲咩咧？信用歸零，信用負數唔緊要噶，你哋信用負數，我社會嗰個 social credit 有100咪得咯，我唔會信嘅，搞錯啊！都係冇嘢啦，好細，都係冇嘢啦。你有冇剪出嚟做 DC 嘅音效版啊 ？Voice Chat 嗰度自己一個人喺入邊，係啦，跟住啲人入嚟問你啦，喂，他做乜自己一個喺度？跟住你又撳個音效版，都係冇嘢啦，跟住走撚咗去。我已經知點玩啊！各位就咁啦，我哋將佢剪咗音效版，然後擺喺自己個 DC 嗰度咧。啲人入到嚟問你做乜自己一個喺度嘅？玩嘢定點？玩打機啊？即係去 Marvel 嗰度咧，自己坐喺度啦。跟住咧 Cyrus 佢入嚟話做咩？係咪打機啊？跟住之後你撳個音效版，都係冇嘢啦，跟住自己走撚咗去。快整！跟住咧夜晚睇拉打咧，踢晒大家入嚟睇拉打啦。跟住之後等齊人啦，跟住之後啲人問太咗播未啊，跟住之後睇住咁，都係冇，跟住走咗自己一個，都係冇嘢啦。唔錯，我覺得可以逼鳩大家。你搞到咁 ，Marvel 到時冇人入點算啊？咁咪算啦，都係冇嘢。